位同學，今日我哋上數學嗱，好耐咧都冇隨機答問題啦。咁我哋今日會揾呢三組嘅其中一個人，唔好抽到我喎，梗係唔好抽到我啦，點會抽到我啫？咁肯定係陳子欣啊，肯定啦。喂，你覺得會抽邊個啊？我哋組喂，阿吳朗森，你唔好嘈啦，你講啊。好，我哋講咗第一組先啊。第一組係應該唔係我啊，就算係我都唔驚啊。第一組係阿陳子欣嘅，真係我，真係啊，真我哋陳子欣，你加油啦！等你慢慢傾啊，咁中意傾啊嘛，我俾你哋傾啊。下次唔好再咁啦。好，第二組係到底係邊個咧？呢個唔係我嘅，你係諗住抽李俊陽先，跟住李俊陽冇返，咁啊隔離位周明森啊，差唔多。好，第三組係睇下先，羅子浩啊。我見到有幾個人都冇返，咁又唔知咩事啊？吓，放完假啊嘛，係嘛？肯定係咁啊！你哋好，阿陳子欣，我問你啊，526除以8等於幾多？嗱，呢啲好簡單㗎咋，我特登咁樣問就係睇下你哋咧係咪仲係記得，因為已經教咗好耐㗎啦。其實我仲睇下你哋記唔記得㗎啫。係15/75。好啱啊！好，坐翻低。記住啊，你哋三個咧要答之前就要企起身，知唔知？答完就坐低啊，答唔到就繼續企起身。周明森，你等一陣先啦，我揀咗其他人先，你最後先得嘛？好，今日羅子浩你答啊。第幾題啊？第二題。第二題就係556除以5等於幾多？好簡單嘅咋，我就係純粹俾你溫習下，你仲記唔記得啫？111/2咯。坐定好，周明森同你啦。咁呢個係第三題嚟嘅。嗱，我睇下先啊。23除以2等於幾多？好簡單嘅啫，我諗你都有溫過嘅，等於11/5。好，坐低。你做乜幫佢啊？自己嚟啊嘛，費事鬧熟煙堂啊嘛，咁你咪嘥時間咯。